傑，我哋上下都知道你好薄，我本來想推薦你上去，但係上頭唔批准。呢個人你應該好熟嘅，3年前以為佢失咗蹤，最近佢喺台灣坐完監翻嚟，又黐翻埋班舊兄弟。咁關咩事啫？而家上頭就係查緊黑社會滲入警界嘅事，而且最唔中意就係警務人員嘅家屬係黑社會分子。大哥成嗰單嘢，你唔好再跟，我怕你誤咗大事。做咩嚟？唔喐啊！大家成同你講啲咩？廢話，係咪又有呢度？唔知喺邊度落課？幾點鐘落課？唔知。喂，你咩都唔知，點做人大佬啊？阿傑，唔好再叫我做阿傑，叫阿 Sir。阿 Sir， 我冇做大佬好耐啦。喺邊做嘢？聯合的士公司，姓何啊？揸的士打劫啊？啊？喺邊做啊？聯合的士公司，竟然有人肯收留個賊啊！賊，冇名你叫噶！你本日破炮大晒，你再有啊，再打死你個廢仔！唔好揾槍指住我頭啊！你夠膽就開槍打死我！開槍！開槍啦！阿 Sir， 我知我欠你好多，你俾一次機會我好唔好？俾次機會你，我求你俾次機會我啊！你知唔知我為咗你，你升職嘅機會都冇啫？因為你黑社會。好啊，我哋再嚟過，做埋最後一單，就飄飄兩日離開香港。我俾你再做10次，再做100次，咁又點啊？我俾你殺咗阿成，咁又點啊？阿媽，你醒一醒好唔好？唔好講啊！點解我哋我？我從來唔會逼朋友做啲唔想做嘅嘢。你好中意同人慳啊！我衰咗3年，我等一個機會，爭翻口氣，唔係要證明話俾人聽我威，只係想話俾人聽我唔見咗嘅嘢，我想自己攞翻。睇下你前面，睇下你自己似乜嘢？做衰人嗰時俾人鬧，做好人嗰陣連行2步都俾人跟蹤啊！你滾！呢個你親大佬嚟啊！你望多2眼，你睇清楚佢。無論佢以前做錯咩嘢，我都還翻晒俾你啊！佢有勇氣去改過，點解你冇勇氣接受佢？點解？做兄弟嘅。